啊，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啊嚇，咁好歡迎大家嚟到咧今次我哋 Toys Collector Market 無樂堂同埋 Lian Hobby 主辦嘅分享會。咁今日分享會嘅主題咧就係那些年我們的無形歲月。咁活動開始之前啦，咁我哋想特別鳴謝呢一個市區重建局物業及土地經理蔡家豪先生同埋佢哋嘅團隊。對於我哋今次活動嘅鼎力支持，令到我哋嘅活動可以喺望羅街7號 M7呢個地方咧順利進行嘅。咁順帶一提啦，2樓咧有我哋嘅香港國際模型大賽、國際大賽得獎作品展2025。作品展活動咧就會去到下個星期2，即係25號嘅。咁一陣間完咗之後咧，大家有興趣就可以上去睇一睇啦。咁講到模型啦，咁佢唔單止係裝飾啦，仲載住我哋滿滿嘅回憶同埋創意。砌模型唔單止好玩，同埋咧仲訓練我哋嘅耐力同埋專注力，我哋好多呢啲嘅能力咧，都係玩模型嘅時候咧玩出嚟嘅。咁隨住我哋個人越嚟越大啦，模型唔單止係消遣工具啦，仲係我哋同朋友、屋企人之間交流嘅媒介。咁我哋一齊玩模型啦，參加展覽啦，同埋分享我哋創作咧，令到大家識咗好多志同道合嘅朋友。咁今日嗱，我哋特別請咗幾個嘉賓咧，同大家做一個分享。分別係呢一個 Lian Hobby 嘅 Jenny，係啦。跟住咧就係無樂堂嘅阿 Ken， 仲有 TCM Toys Channel 同埋 Toys Collector Market 嘅 Owen 同埋 Spencer。你響尋日嗰集預告，今日呢個分享會仍然冇揭盅。你兒時嘅模型嘅回憶係咩啊？哇！我兒時咧，即係大家都知道我係模型白痴嚟㗎嘛，基本上咧，你自己認咋？冇錯，雖然我係覺得自己都幾聰明，但喺模型方面咧，真係一個白痴嚟。咁我記得我砌模型嘅歲月咧，就係喺呢個應該喺我6年班中1、中2咁上下時間。咁就當時所以咧就唔想再玩機械人玩具，因為步入呢個青春期。咁啊點咧做啲咩咧？咁其實我曾經都反叛過啊，當年都唔怕同大家講啦。嗰小學時期咧曾經食過煙啊，係咁成日都撩女仔都有嘅。咁因為開始大個啦，咁啊開始想向啲成人玩具着手啦。咁開始對咩係最有感覺咧就係車，咁所以咧當時咧就亦都有啲朋友咧同我一樣嘅同學仔啦，都係過呢個青春期，咁佢哋開始咧就砌模型車，咁我梗係有樣學樣啦，咁啊都開始砌啦。咁當時喺邊度買咧？就我唔知大家有冇朋友係住喺港島區、銅鑼灣或者灣仔附近嘅，有冇啲有啊？如果有可以舉下手喎。阿施老師係啊，因為我記得嗰陣時咧就喺呢個丹麥餅店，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喺邊度？丹麥餅店斜對面有一間好似係環球模型嘅，係咪啊？環球係啦，咁啊係啦，都幾靚同埋幾大間嘅。咁當時我喺度買啲車去砌模型。咁當時買咩咧？就一定係買跑車嘅，因為跑車咧實在咧太吸引我啦。咁我仲記得第一架就係咩咧？就係法拉利 F40。大家唔知有冇印象啊？即係當年呢啲架被譽為咧地球史上最快嘅房車嚟嘅，即係我都聽同學仔講啫，我唔知啊。咁買嚟砌，咁其次之後咧亦都中意保時捷啦，保時捷當年有一架係4座位嘅，亦都係覺得好正，因為通常跑車都係2座位㗎嘛，咁佢一架4座位。之後咧亦都中意另一架跑車，另一種跑車，咁呢種跑車係咩咧？就係林寶堅尼啦。當時見到林寶堅尼咧，驚為天人，覺得點解道門會向上開咧？唔通佢變形金剛咁樣？即係當時係好開心見到呢3款車，咁啊不斷去砌。咁但係咧其實我砌車就好簡單嘅啫，純粹齋砌，砌完之後咧就好中意嗰副計啊，嗰副引擎，就不斷欣賞嗰副引擎。但其實我係砌得好簡單嘅啫。直至到有一個同學仔嗰時應該係小6，啟發咗我，喂，你要噴油喎咁樣。咁你知㗎啦，噴油喺屋企父母眼中咧係一個大忌嚟㗎嘛，你唔可以亂咁噴㗎嘛。於是我就好醒目，喂，不如我上你屋企，你教我噴啦咁樣。咁我就帶住我部車就上到佢屋企，佢就幫我一齊噴。咁嗰部我記得係應該係林寶堅尼嚟嘅，仲要噴藍色。咁喺佢屋企噴啦，點噴都好啦，基本上都係噴到佢屋企亂晒龍嘅啫，但係影響唔到我噶嘛。但係最初噴咧我就唔識噴嘅，噴到起晒泡啊，起晒點啊。咁啊變咗咧，當時呢一個起泡呢個感覺咧，我就回憶得好深，就好記得。咁所以咧，其實我可能係經歷過呢個階段之後，我就開始就唔係太過砌模型。咁慢慢咧，亦都忘記咗模型嘅樂趣。咁啊，直至到今次啦，有呢個之前有模型比賽啦，譬如上年有個模型比賽啦，今次有個模型作品展啦。咁啊，識到咁多砌模型嘅高手啦，咁開始令到喚起翻咧我砌模型嗰種感覺。咁啊，所以咧，我諗翻起咧，今次咧可以同翻大家分享咗呢一件咁嘅事情啦。咁
咁啊，你講咗你嘅童年嘅回憶啦。我覺得你個挑戰得太高，一開始已經砌模型車又噴油，你搞到你有個唔係咁好嘅童年回憶咯，我覺得。可能有個童年陰影喺度。係啦，即係砌模型嘅陰影啊。係，咁不如咁啦，而家我哋先請一啲朋友出嚟分享好嘛？好啊。嗱，呢位朋友咧就同我講，我阿 Spencer， 我有個要求，我就想第一個出嚟。咁佢就同我講咧，個原因咧就係話我趕住走。唔係呢個原因好緊要㗎。但係我覺得呢個原因係假嘅，因為佢想第一個出嚟。咁係邊個咧？我哋俾啲大啲嘅掌聲 ，Keyman 同埋阿梁榮忠先生。係。哇！咁啊，其實我早走嘅原因咧，同好多結咗婚嘅男人咧一啲原因一樣，就係咧，因為我要去接我太太，好簡單啲。OK， 多謝晒 Spencer， 多謝晒 Ivan， 係。好嘅，咁好啊，多謝晒各位啦。咁係好啦，咁需唔需要你哋聽我哋定係我哋哋？我要交俾你哋嘅喎，因為你哋兩個咧貴為模型達人咧。嗱，大家都知道啊，如果睇我 TCM Toy Channel 咧，玩具不設防咧，阿 Keyman 砌模型咧就砌到出晒位㗎啦。係啊，交俾人砌啊嘛，冇錯，係啊。咁咧，阿 Joey 唔使講啦，直情係模型高手啦。咁我交俾你兩個自己講啦。好，你首先咧，即係去一啲大啲嘅盛會嘅時候咧，一定要講尊貴嘅 Spencer， 尊貴嘅開幕。同埋兩位主持，多謝你。我同你鞠躬啊！多謝。喂，咁我哋即係嚟啦，係啦，時間要開始啦，係啦。首先咧嚟到呢一個位咧，即係喺呢度，我覺得係好有啲感動啊，即係有啲感觸，因為一講模型歲月，去翻啲舊嘅地方，你會有好多回憶翻嚟。咁啊，正話思源開始講嗰段嘢咧，喺我哋僆仔時代，你夠膽講咧，基本上講完之後幾日都唔會出得街。因為係嗰啲直頭係被禁止啊！好似你玩玩具啊、砌模型咧係秘密結社嚟㗎，同入黑社會冇分別。你係一定唔可以涉獵㗎嗰啲嘢。所以個世界真係變咗啊！你而家攞出嚟，哇！我哋搞個咁大嘅即係分享會，一齊成為一份職業，可以攞出嚟講，我係砌模型嘅。以前係諗都唔敢諗，世界真係變咗，而且我覺得係變得嚟係似翻我哋細個幻想希望出現嗰個世界。咁呢件係一件好事嚟嘅，所以俾啲掌聲。除咗你哋而家可以玩玩具、砌模型，可以咁開放地話俾人聽之外咧，麻煩咁多位都要俾啲掌聲，我哋呢一班元老級啊！因為如果唔係我哋堅持到而家，即係唔介意俾屋企人係咁樣鞭打，即係俾好多負評我哋，堅持到而家，我相信而家唔會有人夠膽砌模型啊！唔係，其實我係90後嚟嘅。你90啊？係90之前唔知幾多個春天之後出世。哦，咁你要聽下我哋70後、70前我哋點樣砌模型嘅？ Okay， 我哋真係，我哋絕對係要走出去球場嗰度咧，日曬雨淋咁樣咧，就帶住呢啲模型咧喺出邊砌，砌完之後咧拆翻散佢拎翻屋企嘅。咁原因就係唔想俾我哋嘅父母知道，咦你又花錢買模型啊？我俾你食嘢1蚊2蚊你都攞咗去買模型啊！今晚冇飯食，我哋就係呢個日子過嘅，係啊。所以我就好珍惜咧，即係我哋呢一度好珍惜咧，即係呢啲70年代嘅模型啦。即係如果佢哋可以復刻更好啦，如果冇得復刻嘅，咁我哋去到即係日本曼德拉 K 都去攆下呢啲咁嘅呢個70年代嘅模型作品咯，係咯，出品。你話講開模型咧，即係舊嘅同而家嘅最大嘅分別就係而家嗰啲模型基本上同以前嘅模型比起上嚟，就係而家都唔使點砌嘅。特別係俾 Bandai 種壞咗之後咧，又多色成型啦，而家又隱藏水口啦，又唔使噴乜滯啦。你想噴啊？唔緊要，我俾個噴塗嘅限量版你啦咁樣。基本上而家嘅模型唔使砌嘅，但係以前嘅模型咧，你砌咗乜都唔整，你又覺得自己好似砌咗模型嘅喎。究竟係個年代唔同咗，定還是我哋個心態轉咗？其實係我哋跟住科技走啊。跟住科技。係啊，即係以前我哋用砌模型係用鉸剪剪水口㗎嘛，而家已經話去到嗰啲刀啊，或者係好似 Jenny 咁樣有好多好新嘅發明咧。神剪啊，係嘛？係啊，神剪啊嘛，即係去到咁樣。咁我哋已經玩模型已經係一個每一個人只要有咁嘅架撐咧，就係呢個好專業嘅人士可以玩㗎。咁啊，同我哋以前真係問阿媽借把嗰啲剪線頭鉸剪我嚟剪模型咧，剪到嗰個鉸剪崩晒啦，咁啊跟住之後又係出事啦。另一樣咧就係以前細個我哋買嗰啲模型翻嚟，一買咗翻嚟係忍唔住你會即刻開口砌嘅。而家你買模型，你買翻嚟會點樣咧？係擺咗喺個櫃嗰度嘅，係唔砌嘅。
即係所有嗰個嘆息之牆嘅出現啊嘛。咁啊，呢個就係一個最大嘅分別。所以以前出嘅模型係必須要玩，而家出嘅模型必須要可以儲。呢個又係另一個好奇怪嘅現象嚟嘅。點解會搞成咁樣啊？喂，仲有咧就係一定要系列化嘅喎。70、80年代咧，大家就知道有一個牌子叫做金井科學啊。係。我想在座嘅人都應該聽過金井科學Imagi係咪啊 ？OK， 係啦 ，OK， 好啦。咁你而家見到呢啲咧，其實就係可以。嗰陣時金井科學咧就出好多scale model 啊，車啊、坦克唔怕。我要修正先啊！我仲話以前啲人買玩具係會即刻開，阿 Ken 咧買咗係冇開嘅。唔係呢個連住啫，驚佢跌出嚟啫嚇。咁取咗幾廿條可以入嚟。其實都唔係好耐，係揾翻出嚟嘅啫，係啦。咁嗰陣時咧，我哋砌模型咧，總之就係可以完成到咧就算㗎啦。咁然後咧，嗱好似而家咁樣咧，甩頭甩骨啦，我個頭都呢個頭都斷咗。咁我想分享下就係當時我哋砌呢啲模型咧就冇負擔嘅。我見到中意咁就買，跟住冇諗過話跟住要加翻啲 parts 啊咁樣嘅。咁我諗我哋嗰個年代咧，70年代、80年代都記得有一套叫 UFO 啦，1999係啦，美國電視嘅，係美國電視嚟㗎。但係咧，佢模型係日本出嘅，係啦。咁呢啲模型裏邊咧，其實除咗個模型開心之外咧，佢最開心係呢啲咁嘅引子啦，係啦。咁其實都好珍貴咧。就算你而家獨立攞出嚟賣，可能都有個價值喺度嘅。係啊。咁樣啦 ，Spencer 真係咪可以咁樣賣法㗎？邏輯上係嘅，如果有人買嘅話，咁佢都答得好中肯嘅。OK， 咁我點解要講一講呢個Imagi咧？其實就係因為嗰個年代咧，我哋冇話即係要跟住有一個系列或者有一個動畫作品咧牽引住咧要跟住去買嘅。譬如佢出一個美國片集嘅模型，咁佢又出有好多唔同嘅產品，或者佢會出呢個之後嘅超時空要塞咁樣。即係其實大家都可以就好，即係冇乜壓力之下咧，就去揀一個自己中意 character 去買嘅。咁跟住之後咧，除咗Imagi之外咧，亦都要講一講，佢哋亦都有出過呢個機械人啊。在座我諗噏得出呢個名，我在座各位係咪啊？我唔知呢個咩嚟。冇理由嘅。呢個唔係紅色機械人咩？嗱，在座你知唔知呢個？咩嚟㗎 Jenny 一定唔知嘅。係啊嘛，係啦。阿 Ken 一定係啊，冇錯，經理會知啊。俾掌聲你先得，厲害。以前一個百變龍，一個百勝龍咧，成日都撈嘅。係啊。嗱，呢個就係當時1974年一個作品啦，咁就係孫宏志嘅作品叫做百變龍啦。咁嗰時出咗好多唔同嘅產品都係Imagi出嘅。呢個就係可以發射拳頭嘅機械人咧，其實我係未砌嘅，應該係我睇下可唔可以打開俾大家睇。同埋呢個係嗰個佢跟翻個原著嗰兩隻腳板可以揭開收納翻嗰架跑車。係啦，咁係啦，咁基本上其實砌出嚟咧同我盒咁高嘅，唔知可惜冇呢個即係鬆唔到埋嚟，有彈弓嘅，因為佢係可以發射拳頭同埋有呢個車啊。咁呢個點解要帶出呢一個百變龍咧？係因為之後就衍生咗一個事情係唔關呢間廠事。係關另一間廠事。咁百變龍出咗之後咧，其實咧，我諗大家有聽過喺日本咧有一間叫青島文化社啦，Aoshima青島文化社係啦。知嘅呢個知。Coco 係啦，青島文化社。其實青島文化社呢個模型廠咧係有1801年歷史嘅，佢係喺1924年開張嘅。咁嗰陣時佢開張嘅時候咧就係做呢個嗰啲橡筋飛機啊，嚇！咁佢係去到大約60幾年開始先至出呢啲 injection 嘅模型嘅。咁點解呢個青島文化社咁啊？我諗大家認識佢可能已經係講緊 Cyber Formula 啊，即係近期一啲新嘅模型作品啊咁樣啦。咁或者伊迪安咁啦。但係其實咧，佢喺1974年咧，利用咗百變龍呢一個 character 咧，就出咗佢哋嘅一個叫做 mini 合體啊，迷你合體啊。即係嗰啲四合體嘅，係啦，四合嘅，係啦。咁嗰陣時，原來就係由佢哋開始做呢個合體嘅機械人玩具。咁佢哋當時出嗰個合體咧，其實就同本身譬如好似個百變龍啦，嗰個比例有啲唔同，因為佢哋要就嗰個合體啊。嗱，大家睇到呢個啦，咁其實嗰陣時咧就呢個青島文化社咧。
出咗呢隻百變龍咧，就係4合體嘅。咁喺當時嚟講咧，版權亦都唔係話一個好活躍去處理嘅時間咧。其實佢哋除咗出咗呢個4合嘅百變龍之外咧，佢哋將呢個百變龍改變咗好多唔同嘅樣子啊，即係改咗藍色啊，唔同嘅合體方法啦，係啦，個身嚟嘅，佢又繼續再出嘅。咁所以咧，當時呢間廠咧係比其他即係做緊一啲大比例嘅玩具啊模型嘅廠咧睇唔起嘅。咁佢係盜亦有道嘅，因為佢出嗰個譬如佢你正話天咩講嗰個4合1嗰個版本咧，佢都分2個 size 嘅，有一個再細隻啲嘅，跟住一個大少少嘅。佢唔會話即係縮細咗個帽或者放大，因為嗰時亦都冇呢個技術啦。佢真係起過一個帽就係細嘅4合1，跟住大嗰啲咧就另外一個玩法。嗱，咁頭先我講到咧，佢哋就發明咗呢個迷你合體啦、4合1啦。其實咧，真正係佢哋自己諗出嚟嘅 IP 咧，就係呢個亞特蘭大啦，同埋個合體戰艦。合體戰艦有4款嘅，呢個其中一款叫 Red Hawk 啦，我諗即係大家都見過啦。咁我而家帶嚟呢一個咧，其實就唔係合體嘅版本，因為合體嘅版本咧，即係唔好意思講聲，俾我媽抌晒。係啊，咁我哋而家留得到喺度一個咧，就係可以裝摩打行嘅一個 Red Hawk 嘅版本咯。咁我想帶出嘅係乜嘢咧？其實喺當時嘅時代砌模型咧，冇乜負擔嘅，即係你中意嗰個item 你就買，同埋咧當時出模型嘅公司咧，佢哋都係希望咧想一啲有創造力嘅一啲 idea 咧，俾啲顧客咧等佢哋砌模型嘅。嗱咁所以呢個廠咧，我都要強調佢有一個 slogan 叫創造之模型。咁其實佢做得到。咁所以嗰個時代玩模型咧就好開心啊！冇話要跟住一個系列咁樣去中意買咩買咩咁樣，就係呢個當時呢個時代係啊。咁我就分享咗呢個俾大家。咁講開嗰個時代嘅唔同咧，其實另一樣就係接收關於玩具模型嘅資訊渠道啊。以前就你會千辛萬苦翻山涉水，你要去先同啲同學仔了解咗究竟大家有啲咩嘅行情，好似收風咁樣嘅啫，知道晒啦。跟住可能如果你住得近，你樓下有間玩具鋪，你恭喜你啦。如果唔係嘅話，可能你要儲錢搭巴士去一啲遠，即係跨區去下一間嗰度，無論係書屋又或者係模型鋪，你要睇下出咗未，有嘢出喎，有嘢講喎，咁你會睇啦咁樣。over 明白？咁啊係啦。咁然後咧。翻到去你仲要睇下佢幾時嚟香港，邊間鋪頭有得賣，你會做每一個工序去細心攆嗰件玩具嘅產品，究竟你幾時有嘅？所以當你可以真係攞錢出嚟儲夠錢啦，你買翻嚟嘅時候，你零舍會珍惜嗰一樣嘢。而家咧就係、我只要有部電腦，我上網一撳，每一日都有資訊，或者 TCM channel， 咁你2-3日都有一條片話俾人聽有啲咩新嘢。好快啲資訊嚟得，跟住我點啊？我隨時喺櫃員機，甚至乎我喺網上過數已經買咗啦。我唔使數錢，個工序都冇埋，即刻好似唔知做啲咩咁樣，件玩具就送埋嚟你屋企。跟住點樣啊？開出嚟，可能如果你有 YouTube channel 或者有 Facebook 嘅影張相 post 咗，然後封塵，唔會珍惜啦。而家模型係唔砌嘅，除咗將嚟繼續砌之外啦，唔砌啦。呢個咧就係因為我哋冇咗嗰個過程啊，冇咗嗰個我哋要好辛苦揾呢件嘢嘅過程，而嗰份嘅滿足。所以咧，我其實幾奉勸，亦都好希望，即係今日在座有咁多位喺度，或者將呢個資訊講翻出去，希望大家真係珍惜你哋去揾呢件玩具每一個階段，由最初知道，跟住同朋友分享。然之後再去揾佢嘅資料，再去研究先至俾錢買，唔好咁心急你就買咗翻嚟，或者係你哋公司出嘅，你都要做好多 research， 知道嗰個 IP 裏邊係點樣玩，嗰個 Dragon 同超和係有咩唔同，你哋先至會出啊嘛。即係大家要諗清楚先至去做嗰一件事，而唔係只係為咗擁有而水過鴨背咁就走咗，咁就會浪費咗嗰件玩具俾到你人生嘅意義。即係呢一樣，我好想同大家講。非常好，非常好，非常好，非常好。係。咁啊講你話新玩具同舊玩具係啦，呢兩件咧其實係舊嘅，未砌嘅就係變童嘅玩具啦。
大家估下佢而家值幾多錢咧？冇一，佢好簡單嘅兩版嘢嘅啫，可以開出嚟睇啫，兩版嘅。以前嘅玩具咧就係咁簡單嘅啫，唔好講咩多色成型啊，咁樣就係兩版嘢嘅啫。大家估下而家幾多錢？開個價嚟聽下。好似幾廿蚊嘅。幾多啊？699一盒。唔係啊嘛，冇咁貴啊嘛。租完掂喎，即刻可以即刻走喎，可以。唔係，如果你開個價，我兩盒即刻賣俾你。你開個價，我即刻兩盒賣俾你，真係699兩盒啊！唔好咁貴啦，我快啲啦，租爺，快啲啦！租爺，撩緊啦嗰度已經。等緊啦，唔好意思。好500蚊兩盒，500蚊兩盒你要唔要？係咪啊？500蚊兩盒，好多謝你，恭喜成交。真㗎？點解係500蚊兩盒？即刻賣俾你。點解會講呢樣咧？如果大家買好嘅唔緊要啊，4月4至6， 4至6，4月嘅4、5、6號，大家去到 D2，仍然都會見到我同 Kim 咧，同埋阿埃文同埋阿 Spencer 佢哋喺度嘅，呢對兄妹其實都喺度。Jenny 都會喺度嘅，我見你會喺度啦。係啊，咁到時咧，我哋除咗我哋之外，都會有好多嘅產品咧，即係大家可以去買嘅。係啊，咁今日如果買唔到唔緊要啊，咁陣間留俾你啊，500蚊。嗱，阿 Ken 嗱，你就講過啊，你細路就已經玩軍事模型嘅喎，派加溫喎，有冇啲咩可以再同大家分享啊？咁喺我屋企樓下咧有間文具鋪咧，就居然有模型賣。好正常嘅，細個係啦，有模型賣嘅文具鋪係。咁我就嗰陣時，即係好多人中意砌科幻線啦，我就好搞笑。一見到架坦克車，我就咦好得意喎，幾個人好型。咁咧就膽粗粗走去買。咁嗰陣時我點砌咧？真係攞嗰啲指甲鉗啊，同埋剪指甲嗰啲剪咧，去剪件跟住砌起。跟住啲膠水咧，一盒模型我可以好似用3支膠水去黐完之後砌完出嚟咧，係笑死人！成架車上面都係膠水，太穩陣喎。係啊，穩陣得滯。嗰陣時唔識噶嘛，一嘢大劈膠水整落，即係咁就黐起佢。係啦。咁方式係啊，方式佢會甩咧，就補係咁補，黐完再補。嗱，咁你細個就響文具鋪買模型啦，有冇去過衣紙鋪睇模型啊？衣紙鋪就冇。觀眾朋友有冇印象衣紙鋪有玩具買㗎？衣紙鋪係有個合金賣嘅曾經。係啊。係啦，大家唔知有冇印象嘅時，即係衣紙鋪唔係淨係我哋要買嚟去金銀衣紙嗰啲燒嘅，同埋都有合金玩具都可以買到嘅。嗱，同埋咧我哋童年咧就真係屋邨大啦，我就好多文具店，頭先阿 Ken 咁講啦，就好多模型買嘅。咁其實有一間模型鋪咧，就真係幾十年歷史，就好出名嘅。但係佢咧就 WhatsApp 咗我呢個嘉賓咧，佢就話見到咁多觀眾喺度咧，就好驚。咁我唔知佢喺唔喺度。如果係佢喺度咧，我而家就呼籲佢出嚟，就係福利模型嘅福姑。咁我諗下模型界阿福姑冇人唔識佢啦，係咪先？日日做 live， 日日賣模型，日日都見啦。係啦，一部嘅回憶啦。唔好意思，有啲驚。唔使驚，我哋都係錄低佢㗎呢集，唔使驚。錄低就係高質。咁你有冇啲乜嘢模型嘅歲月回憶可以同大家分享？基本上我係由細到大都喺鋪頭入面。係。咁就俾模型包圍住啦，咁就所以都冇乜感覺啦，依家都。會唔會見到模型有壓力㗎？生意壓力。生意壓力啦，模型就冇壓力嘅，但係係都入對嘢度，所以屋企唔會有太多嘅嘢。係。咁你有冇話有啲喺模型好有趣嘅回憶可以分享下？咁除咗喺節目裏邊講過嗰啲之外，千奇百你可以講緊千奇百趣嘅趣事啦。四姑姐講過未？講過。哎呀，個爆紅啊嘛。有冇姑姐嗰啲啊？四驅車。有四驅車反而咧，我有樣嘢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福利模型一種特色咧，就係嗱，如果我哋而家買模型咧，通常就有啲鋪頭都會同你講話，你要唔要袋啊？或者你唔使袋又點啊？咁如果要福利模型嘅袋咧，哇！阿 Ken 幫我手，真係好有特色嘅一個購物袋啊！即係你而家冇乜真係有自己一個獨立鋪頭嘅店鋪係有自己出產嘅膠袋嘅，仲要係當年即係好興遙控車年代嘅嗰個版本嚟㗎，呢個係。
我諗你除咗嗰啲電話係唔係以前嘅6個位嗰啲之外，更新咗其他都冇喐過。真係呢個真係精彩，呢個真係精彩。有冇大家回憶係去福喜買模型有呢個袋？曾經有呢個袋。點晒頭啦 ，Fred 後邊模型隊嗰啲阿 Rex 嗰啲。我諗都有40幾。呢個版本有冇40年啊？有啊。犀利啊！呢個真係。唔係都冇喐過都。同埋啲電話字頭你記唔記得啊？當年九龍城我記得咯。係啦，即係當年咪九龍咪3字頭嘅，係咪啊？跟住講到佢就5字頭噶嘛，新界咪0字頭，好似係咪啊？唔係之前好似6個 number 添喎，最初好似。係咩？係啊，係咯。咪6個 number 再加字頭咯。係咪6個 number？係啦，跟住再個字頭加咗上去先會變成7個字嘅電話號碼噶嘛。呢個都係一個70、80年代嘅歲月嘅回憶嚟。即係呢個絕對係經典回憶啊！古董嚟。購物袋。古董咩？咁啊，緊張放鬆咗啦。唔係啊。仲好緊張啊！係。咁有冇啲千奇百趣嘅趣事啊？即係過癮嘅，譬如你遇到啲乜嘢人？係啦。其實啊，其實如果講得意啲咧，以前咧就九龍城嗰陣咧，咁我阿爸就即係 CEO 咧，就係即係會搞遙控船、遙控車嘅。咁我哋嗰陣就會係喺咸福公園啊搞咯，咁所以我就會跟車去玩咁樣咯。遙控車比賽。係啊，燒 engine 即係燒油嘅，唔係勾玩電嗰啲咧。咁嗰時多唔多人參與嘅？都多㗎，好多。應該多過而家呢個現場，我相信。都多㗎，真係多過。誇張過當年。但係因為依家係冇場地俾人玩咧，所以都少咗人玩咯。係。咁呢個係我最即係咁細個都記得，都真係好有記憶咯呢樣嘢就。咁我再次多謝福哥啦。唔客氣。咁我哋下次先再有機會大家傾下偈啦。好，錄影一下次。係。下次我哋喺翻 studio 傾偈啦。我哋俾啲掌聲阿福哥吧。多謝晒，唔好意思。放鬆翻啲啦嘛。未走住啊，福哥。你個位喺呢度啊，其實。好，咁啊嗱 Jenny，頭先阿 Joey 阿 Ken 係咁提你砌模型啦。其實模型同你之間個緣分都好犀利啦。係。模型帶俾你一炮而紅啦，全香港都識你一個靚女砌模型咁叻。咁其實你有冇啲咩童年回憶可以分享下？我童年回憶係四驅車爆旋陀螺。即係阿福姑最好賣嘅產品之一。係。四驅車。他媽哥池。他媽哥池。係啊，數碼暴龍機。哦，即係暴露年齡係喎，而家你喺度。係啊。係。咁就好似有冇去過街度放嗰啲坑渠嗰度放車？嗰陣時我係喺3月隔離間禮物屋度玩爆旋陀螺。哇！高消費㗎喎。唔係，我諗佢坑渠放車應該阿 Jenny 應該冇經歷嘅。坑渠放車我玩過。係啦，應該就冇經歷嘅。係佢成長嘅地方冇乜坑渠。有坑渠都見唔到咯。我喺太子台度放過四驅車咯。係啊，太子台咁啊約埋我堂哥，跟住喺樓下想跟嗰個四驅車個卡通，話衝緊密林號咁樣。追唔追得翻架嘢？我追佢咯，唔係佢跟住我行。係。係咯，咁跟住就試過買個路軌位，咁跟住就試過買路軌翻屋企砌，跟住又好戇居咁樣跟住跑，跟住叫極佢都唔要翻嚟嘅。咁我相信四驅模型車真係一整代人嘅回憶嚟。係。四驅車。咁呢個係你嘅回憶啦。係。咁嗱，我同埃文有個一代人嘅回憶喎。係咩回憶啊？個 A 級啊，大家有冇記唔記得 A 級啊？一個經典啦。經典啦 A 級真係。即係創行號當年真係10蚊。風魔當年萬千嘅讀者啊真係。但係我嘅零用錢得5蚊，即係嗰個年代啦。咁啊嗱，今日就好開心啊！有位曾經響 A 級裏邊工作過嘅朋友嚟咗我哋現場喎 ，Adam 就係啦 Adam。多謝你。咁啊 Adam 咧亦都要講少少咧，就係我哋亦都好感謝啊 Adam 咧，就將佢哋旗下嘅一啲 A 級嘅全倉嘅一啲刊物咧，就送咗俾我哋啦。Adam 有啲咩同大家分享啊？關於 A 級也好，你自己嘅模型歲月也好。咁講啦，可能大家都唔係好認識我就以前喺 A 級同埋萬洲度做嘅。咁當其時我應該係第2期嘅製作人啦。咁當其時其實都好開心㗎喺嗰度，因為自己好中意動漫嘅嘢。咁入咗去做嗰陣時就大家都好開心咯。咁頭先出嚟講個阿基文咧，即係 Keyman 咧，其實佢都係我哋嘅一份子嚟嘅，係啦。咁我今日要講嘅嘢咧，我係講手板模型。咁手板模型係當我入咗 A 級之後，我先會認識，亦都係阿 Keyman 佢哋
話俾我知，原來有一啲咁嘅嘢嘅，即係嗰陣時會覺得哇好神奇，點解會有啲咁靚嘅模型係好似啲雕塑品咁樣樣嘅？咁我就嗰陣時就特別中意咗手板模型呢樣嘢。但係手板模型係一樣真係好氣餒嘅嘢嚟㗎喎，呢個樣本好靚㗎嘛。係。其實個門檻好高喎，玩個門檻好高，因為好難去掌握嘅。係啊，因為嗱咁講啦，當年即係80年代嗰陣時興手板模型啦，咁當年嘅手板模型其實都真係幾鬼土炮。就算佢日本原裝都好啦，啲沙窿啊嗰啲嘢係起晒級咧，係執到阿媽都唔認得嘅。同埋我記得當年有好多老番手板㗎嘛。係啊，3K 龍嗰啲啦。聽聞係啲老番質素靚過原裝。係因為佢買翻嚟之後再執過啊嘛。係啊，所以佢哋反而老番嘅質素係高過原裝嘅，因為原裝有好多會場出嘅件咧。全部都係手倒嘅，冇真空機，因為其實倒手板係需要真空機去抽真空，咁令到冇泡嘅。但係好多當年嘅會場件係完全冇呢樣嘢，係手倒嘅，係起晒泡嘅，係咁樣樣。咁我今日有少少分享，我帶咗一隻我自己好中意嘅，亦都係一個大師嘅作品，我可以攞出嚟俾大家睇下。嗱，如果玩過手板模型嘅朋友都係暴露年齡係你哋嘅，基本上。阿 Ken 有冇玩過？有，真係有。不過又要中釘啦，你又要 mark 嗰個十字位去對位噶嘛，如果唔係你會歪噶嘛。食嗰啲卜卜粉灰都係啊，攞命啊攞命啊！尤其是砌人形啦，人形嘅手板模型係最難，最難。點啊？嗱呢一隻咧就係我自己好中意嘅一隻日本大師級嘅作品。竹谷隆之我諗大家都應該會認識㗎啦，係啦。咁大家玩 SIC 應該都對佢唔陌生㗎啦。咁佢當年呢一隻聖戰士呢個作品咧，其實佢本身出得好少嘅，係啊。咁佢有2個版本，一個係One Fat 裏邊會場嘅第一個版本，出得好少，應該好似10隻以內嘅啦，係啦。咁當年第一版嘅呢隻聖戰士咧，佢個波格片應該我冇記錯啊，就係小林誠，大家認唔認識小林誠老師呢個人？係啦，即係中意機械人嗰啲，我諗相信都對佢陌生嘅。係啊，咁呢一隻就係佢第2版，因為第2版都難揾嘅，第一版更加難揾。日本應該我諗炒到應該都幾萬嘅，起碼以上係啦。咁呢一隻就第2版，第2版都難揾嘅，我20年前儲翻嚟嘅，呢隻嘢都嗰陣時20年前都2-3千蚊，係啊，咁俾我揾得到。港幣定 yen 啊？港幣，係啊，好犀利。係啊，咁跟住後尾我揾人去福寶，我將福寶個件擺上eBay， 居然你估下可以bid到幾多錢？呢啲唔出得街，你可以講。我以為3-2千蚊元啦，係估唔到係1萬蚊。哇！你講係美金定港紙啊？港紙。犀利。係啦，我都估唔到，係完全估唔到，係啊，因為呢隻嘢真係實係做得好靚嘅，我覺得。係啦，呢個就係佢個身體。我唔知大家有冇玩過呢一隻嘢，係啦。因為佢當年係竹谷老師佢用手猜出嚟嘅，咁我因為當年見到佢好中意佢嘅即係嗰啲造型啊，佢哋嗰個雕工啊嗰啲咧，咁後尾我喺 A 級度咁做嘅時候，咁認識咗我師傅，師傅就係叫封面佬，係啦，咁佢嗰陣時開始自己雕手板。咁佢教我雕嘅時候咧，我又發覺係另外一種樂趣嚟嘅。咁自己猜自己成，即係將一隻由冇到有嘅嘢去做出嚟，其實係相當之開心嘅。比起即係砌模型有砌模型嘅樂趣，但係自己雕出嚟係冇到有嘅時候，反而我覺得嗰樣嘢係更加令我滿意咯。係。非常之多謝你，多謝你多謝。好，多謝大家。有機會我哋喺節目裏面再大家大談 A 級嘅歲月啦。好精彩啊！好精彩，多謝 Adam。嗱咁跟住咧，頭先我哋講開手板模型啦，咁啊頭先有位嘉賓就好熱烈地回應我哋，有玩過。邊位啊？就係司徒 Sir。司徒 Sir。亞洲著名嘅漫畫家，司徒建榮老師。
老師，多謝你再次嚟到我哋嘅分享會。係啦，多謝你，多謝你。嗱，司徒 Sir，我都知你而家忙緊你嘅新作啊，《超兵嘅2 set》第2期，進度如何啊？7/5到啦，我自己完成嗰7/5到啦，係啦。7/5啊？點解要7嘅？即係100張譬如100張完成嗰70零張。哦，OK，我自己都完成度好高咯喎。我就係咯。咁啊，司徒 Sir 點啊？你有啲咩想同大家分享下你嘅模型歲月？無奈痛苦啦。點解咁無奈？點解咁痛苦咧？即係因為嗰陣時我中意嗰啲模型咧，全部都好貴，買唔起嘅。例如好似之前講百變龍咁啦，嗰個4合1嗰個咁好靚，我記得嗰時係5蚊一盒嘅。我一個禮拜都冇5蚊嘅零用錢。咁咧，但係都死慳死抵啦。結果咧都買咗1、2號個頭同埋個身。但好似永遠都揾唔翻嗰啲 number 喎，唔齊 number 喎。佢齊嘅，因為嗰陣時係嗰啲咧你街頭街尾咧，佢係朝行晚拆嗰啲模型鋪嚟嘅。地攤。貼住牆一路成幅牆咁買嗰啲咯。即係嘆息之牆咁樣嘅。係啊，係好，你係見到係開心過入模型鋪添嘅，其實嗰個感覺。係啊，因為佢仲多貨啊，因為其實嗰條書報攤都得嘛。係啊，咁跟住就買完1、2盒之後已經冇錢再買之後嗰啲啦。然之後超力電插又係嘅。咁啊又係，我只係夠錢買1號同2號又係，咁跟住咧已經係唔夠錢買，跟住咧就把鬼火咧，然之後咧就自己買幾盒泥膠，自己攣一個超力電插出嚟咁大個嘅，就完成咗自己個心願。咁點解痛苦咧？因為嗰陣時砌模型或者手板模型咁啦，咁就你要批啊，你要成啊，尤其是手板模型好硬噶嘛，結果咧就批到咧呢度咧直頭咧一把刀攝咗個手指入邊。咁大件事？係啊，啲叭叭聲吊住咁樣。有冇咁嚴重嘅？而家一個半月形咁樣樣啦，即係醫院㗎嘞喎。就好似切魚生咁喎，就好似切魚生咁。冇啊，雲南白藥咯，雲南白藥係得落法啦。古法搞掂佢。係啊，咁跟住同埋以前砌模型咧，你係唔需要說明書嘅。以前砌模型係完全唔需要說明書嘅，因為你打開手腳頭身前後夾埋係搞掂。咁跟住咧，其實去到今時今日砌模型咧，你冇模型書咧，你都唔知點入手。冇錯。但係咧就有一個好好嘅啟發就係呢嚿嘢咩嚟㗎？砌咗會點樣㗎？原來你砌完之後幾嚿嘢夾埋之後就係一個關節嚟嘅，你係諗都冇諗過，原來係可以咁樣做個關節，佢就可以咁樣喐嘅，係一個好大嘅啟發咯。咁但係亦都調翻轉咁講，令到自己好無奈就係因為而家啲模型實在太精細啦，唔知點解咧啲地板精靈越嚟越多嘅。咁點解咧？就係永遠砌下之後咧，硬係有1、2件唔見咗嘅。跟住就要封起個簿，買多盒咯。咁跟住到最後係唯有放棄。咁跟住就同埋咩啦？因為最主要就係其實砌模型呢種樂趣咧，對我嚟講係存在嘅，但係你相對於揾食咧，咁樂趣都要擺埋一邊先嘅啦。咁變咗就係有時咧真係好中意買咗先咯。咁譬如今次嗰個MGST 嗰個 Wing Zero， 哇，靚到不得之了，即係明知道自己唔會砌㗎啦，都買咗先，係咯，會係咁樣咯嚇。非常之多謝你，司徒 Sir。多謝司徒 Sir。大家都要多支持下司徒 Sir 嘅新作。係啦，即將面世啦。我哋嚟緊再做一集節目，介紹你嗰本作品。好。嗱，咁啊，其實我哋個節目都有好多下席主持啦。係啊。最近有一個好出位喎。邊一個先？砌好多模型啊，俾你害嗰個咯。俾我害嗰個？你叫人哋買嘢。而家準備緊係咪星矢啊？係咪星矢啊？咁我哋叫阿 Eka 出嚟啦 ，Eka 出嚟。其實 Eka 都係一個燒王嚟嘅。又係單色燒。係啦。又玩元祖嘅模型高手。係啦，即係咧，你去呢個晚記好似咧，人哋係專門要招呼你嘅喎。一見到你就全部招呼你圍住你嘅喎。你前面聽聞巴巴拉 K 嘅高層同你好 friend。可以咁講啊，買得太多。呢個鏡頭可唔可以出嘅？出街先。
可以低調啲啦，低調啲，低調啲出。即係低調式高調處理。OK。咁啊，點啊？你今日有咩同大家分享？今日咁講起模型就，其實我咧就係一個美術肥佬嘅，即係美術唔係咁好。係啦，咁我80年代開始都會砌高達模型啦。咁就其實即係你知80年代嘅高達模型要全部入色嘅，明明你打隻高達真係白色嘅啫嘛。正色啊嘛。咁我又油到出晒界啊嗰啲嚟嘅，永遠都砌完我自己都唔滿意咧，我就會將嗰隻模型擺翻落盒度冚蓋擺埋喺入面。即係唔想見到。係啦。係。咁啊，去到大概1985年左右有 SD 高達啦，咁大家都熟悉我經常成日講嘅 SD 高達，咁有 BB 戰士啦。咁其實 BB 戰士都係只不過係將高達模型 Q 版化咗。咁但係去到88年左右咧，咁有一條新線，佢叫做元祖 SD 高達。係。咁其實就係呢個題材啊，呢個。咁啊Spencer 同我講話咁 Edgar 你攞盒模型上嚟，我都好頭痛，又唔想攞啲太大盒嘅。咁啊攞盒普通 size 啦。咁佢有個特別之處咧，咁就係佢係用咗好多去分析，好多分件嘅。係，好多分析件。咁嗱高達模型咧，就有個特點就係嗰個 packing 咧，你會睇到佢油好晒色噶嘛。係。咁咧，但係你砌出嚟就好似我頭先所講啦，你砌唔翻，你永遠係砌，好似我哋呢啲冇天分嘅人咧，就係砌唔翻佢盒嗰隻嘢出嚟。咁但係呢個系列咧就好特別嘅。佢影出嚟咧，就係你塑造嘅完成品嚟。咁我砌咗一隻之後咧，喺我心目中就有一個革命出現啦。原來可以砌得翻 packing 嗰隻嘢出嚟。咁雖然呢條 line 係比起 BB 嘅時候貴少少嘅，但係我一路讀小學、中學咧都好鍾情呢條 line。如果我冇記錯，啲元祖高達系列啲模型號都幾好賣嘅。其實幾好賣嘅一啲譬如好似呢一隻叫 SD 高達外傳咧，咁佢係一個去到騎士高達嘅佢嗰個主角咧。呢隻唔平嘅喎。你講以前定依家？而家啦，而家啦。依家唔平㗎。喂，咁開唔開得？依家係港幣定日元嚟先？日元啦。日元10至到20萬日圓左右。OK。有啲波動。係咪5算先？5算總之係如果我最近買就10幾。開唔開先？你開。而家啲元祖高達好誇張㗎。係啊，即係晚記專人招呼你啦，咁你都真係一個好忠誠嘅客人啦。接近20萬日呢樣嘢。呢盒你求其抽少少出嚟咯。係啦，你求其攞一個得㗎啦，或者攞說明書。可以大家俾佢睇個分。好啊。唔緊要啊，你可以擺喺我哋度㗎。係，擺住喺屋企都得㗎。我哋 studio 有位。你俾我揸。OK。我同你攞住10幾萬。咁其實呢隻高達咧，大家睇到佢個 design 咧 ，design 好精細。咁你要完全砌出嚟唔使油，去完成到呢個模型出嚟，大家睇到佢個分件係點啊？安文開數。嚟。哇！你淨係睇佢個盾咧，佢個盾嗰個分件係幾咁精細。好靚啊！80年代係啊，你睇到呢個係92年，去到92年，去到中期嘅。咁其實Bandai去做呢條 line 咧，對今日大家所砌嘅模型係有一個好影響嘅深遠。尤其是佢一個譬如話同一版模型入邊有嘅多色分成咧，咁呢一個其實係 Bandai佢攞咗專利嘅技術。咁亦都係當時嘅負責人，佢為咗一啲小朋友點樣去用一個低廉嘅成本去做一個高端嘅模型出嚟，佢哋花咗好多心思努力去做出嚟，對今時今日嘅模型有深遠嘅影響。咁而家我都好少砌啊，咁我就見有買。其實有多少投資心態？因為其實呢條 line 咧，最近佢最貴嘅一盒模型咧，佢嘅成交價係300萬。哇！邊盒啊？邊個諗？係一個5隻 Wing Gundam 嘅金色版，佢係唔知邊個雜誌嘅抽獎品係得100隻。哇！咁係最高價，你暫時由呢個 moment 最高價300萬。你會唔會擁有佢㗎？我唔想嘅啫。同埋我對呢啲全部鍍晒金嘅嘢，我覺得其實唔係太大誘因，反而我覺得哇！呢盒嘢真係我好欣賞佢嘅做工。明白。我覺得10萬絕對值，即係我就買咁嘅嘢。多謝呢啲。我應該預告下，我哋同 Edgar 嚟緊有一集節目咧，就同埋阿 Fred 嘅，就係赤光彈智利安加呢個超音戰士。我哋籌備中，積極籌備中啊！
咁啊，多謝，好，多謝 Eka，多謝晒，多謝晒。嗱，咁啊 Eka 頭先咪提咗一啲產品係有好多特別版㗎嘛。係啊。咁啊，而家有好多即係出色嘅品牌，都出好多唔同版本嘅產品㗎嘛。咁我哋就好開心啦，就請咗一位從來未亮相過我哋 TCM 嘅一位朋友喎。即係今次分享會係首次亮相。係啦，就係 VTable 嘅 Joe。我好多謝佢今次好賞面嚟我哋個分享會。多謝你。咁即係講起去模型鋪睇啦，即係去興記咧有樣有就譚臣道嗰度啦，咁有好多間，嗰間去得最多。即係我爸爸咧其實係砌啲軍事模型嘅嘢。咁最好笑咧就係去到入去咧，你要攞出嚟睇嘅，要攞出嚟要擺上去要開嚟睇嗰陣，幾歲細路係唔識睇㗎嘛，咁唔知睇乜，個啲哇咁啊，又要揞一揞出嚟咁，跟住擺上去個哇揭嚟睇，我唔知個扮好有研究咁喎，開嚟睇哇咁樣，即係呢個係一個壓力嚟嘅，細個去睇嗰陣。啲姐姐係望住你啦。係啦，咁望住你啦，嗰啲店員。咁然後你又要開咁樣就。咁又唔夠高喎，咁頭先安文提過環球嗰度啦，咁嗰間我最有印象就係因為冷氣好凍。係喎，都好似係喎，我都有啲印象。入到去咧就病嘅，次次都係。但係當年嗰間環球都算係大，都算係乾淨嘅。係啦，但係其實佢好細嘅啫，咁然後咧佢一邊係擺晒書嘅，書嗰度咧就係最好睇嘅。咁頭先提起 A 級嗰樣嘢咧，咁之前都有自己儲過一啲呢啲資料集嗰啲啦。呢啲都係其中嘅二次正版係。咁細個唔知啦嚇，咁但係嗰個資訊嗰度咧就真係喺書嗰度嚟，即係精密模型啊 A 級啊嗰啲咁樣咧就。天眼急先鋒你都有儲。係啊，我好少見嘅而家。勁正呢個，咁就係啦，咁所以就聽咁多嘉賓講嘢，就覺得哇，原來以前嗰個係好多回憶啊，翻嚟啦。咁雖然我玩嘅時間就好短暫嘅，咁但係呢度啊，同埋我細個住北角村嗰度咧，就中記啦，咁就嚇，咁嗰個就係頭先Ega 講起SD 高達咧，就我嗰個年代咧就係四驅車同埋呢一個SD 捷國傳啊。咁嗰陣咧就炒啦，咁咧就咦點解盒嘢咁鬼貴嘅？去到喂幾廿蚊變咗百幾蚊嘅咩事咧咁樣？咁就呢度咧就格價啦，周圍行好多間咁樣。你知興記都有幾間啦，銅鑼灣有一間，跟住去到廣播道1號之後又有一間咁樣啦。咁就放學嘅好由小學到中學嘅歲月咧，就係行模型鋪睇玩具咁啊，當然係唔會買啦。咁但係都幾蚊一日嘅零用錢啊，散埋咧就投資方面咧就出咗好多問題啦。因為有漫畫要買啦，即係細個啲盜非正版書咧，即係天龍啊嗰啲二次正版書就漫畫週刊又要買啊咁樣，好多嘢要買 A 級啊，直頭搞唔掂啦，破產啊，10蚊本搞唔掂。咁就我覺得講起模型就好多嘢。咁我帶嘅呢個咧其實就我當年係有買嘅，但係呢個係最近呢幾年買翻，因為以前同我爸爸已經砌咗啦。咁可唔可以幫我看？咁佢有趣嘅地方咧就係啲筋肉人咧，就當年睇亞視有得睇啦。咁就哇佢將嗰啲所有血腥嘅嘢淡化咗，跟住睇翻漫畫啊，發覺哇唔係嗰回事嚟喎老友咁樣。咁但係佢呢個有趣嘅地方咧，就係其實佢係有一個 join 中間咧係有一粒呢啲咁嘅膠嘅件咧，佢拍完之後咧係個關節可以喐下，又係咁以掹下彈下。咁你又想可以擺翻去打嗰陣嗰啲必殺技啊嗰啲動作咁樣。咁但係大家都見到咧，其實係單色嘢嚟㗎嘛。咁咧就發覺咦唔掂喎，唔似啊！即係好似大家頭先提過咧，就話咦唔係好似嗰個盒個展示喎，啲筋肉人嗰條褲係紅色㗎嘛，而家就砌完好似全裸咁樣咧，就唔係咁好啦咁。咁即係我爸爸咧就話：你試下自己油啦咁樣。咁啊亦都經歷過安文頭先講嗰樣嘢啦，咁樣。即係好似而家我講嘢咁樣手震咁樣啦，咁啊買完油喺度油，咁都係油唔好嘅。咁亦都咧就係好似大家頭先講就算啦，油完唔係好似，不如劈翻埋去執埋佢啦咁樣。咁所以就模型嗰樣嘢咧就呢個都有啲。咁呢個其實有啲唔係好準確嘅，其實佢咧理論上咧呢個封面我冇記錯嘅話咧，其實佢係嗰個之前喺嗰個後樂園嗰度打嗰啲唔係皇位爭奪戰嘅部分嚟，不過都唔緊要，呢啲唔重要。咁係啦，咁聽頭先嘉賓講咧，都係其實青島嗰樣嘢都係一個好有趣嘅，因為北角村樓下好多文具鋪，文具鋪咧就去掃啦。呢個系列有4盒喎，點揾咧？咁咧係永遠都唔會齊嘅，永遠唔會齊咧，行勻晒你直頭問嗰個姐姐我呢個我想要個頭，冇啊賣咗啦，咁就算㗎。
你嗰個好啲，我嗰個老闆娘話下次嚟咧翻緊貨，但每次都冇。因為嗰陣佢係擺喺嗰啲即係一個盒咁樣擺喺度，咁你自己喺度逐盒喺度翻嘅嚇，咁跟住就後來見到有啲書賣，咁發覺原來係咁樣嘅喎，咁就都係一個好有趣嘅經歷，就係因為當你成長之後咧，你去即係我而家誤打誤撞就去咗做玩具行業啦。咁之前就係漫畫啊，睇好多嘢都係原來你之後先至知道之前嘅嘢發生咩事，因為細個嗰陣個資訊實在太少，咁變咗咧就好多嘢都係而家先發覺咁樣喎，原來係咁樣，咁都真係原來父母咧係好溺愛你嘅，即係喺呢個好有限嘅經濟條件之下咧，都盡量令到你嘅童年咧係快樂嘅，係可以有你想要嘅嘢。咁當然以比較之下就梗係有人好多人又好少㗎啦。咁但係玩具模型咧同埋當時嗰個所謂每一個區有唔同嘅玩具鋪呢一樣嘢咧，我覺得係好有趣嘅。即係你銅鑼灣去到灣仔，去到北角，跟住有機會又過海睇下咁樣咧，咁就你發覺哇嗰陣個世界係好大嘅，即係好似阿鐘哥咁樣講咧，即係原來當年玩模型係唔係容易嘅事嚟嘅嚇。咁但係而家就當然發達好多啦，資訊都齊好多，又可以睇下你哋 channel 又咁樣咯。多謝晒。我分享嘅大致就係咁啦，多謝晒。嗱，咁頭先阿都提嗰間模型鋪就叫環球模型。咁我唔知大家去環球模型啊。咁佢其實以前環球模型有個賣點嘅喎，買模型就係佢會包埋個包紙紙俾你嘅喎，有冇印象啊？佢一個最大賣點嚟嘅就係去環球模型買模型，佢包住俾你。呢張紙經典啊真係。呢張紙經典係真嘢嚟㗎，入邊個模型冇開過㗎。冇錯嗱，環球模型真係一代我哋嘅回憶啊！同埋當年我買玩具咧係專登咧，無論係公司有點都好咧，專登叫個售貨員咧，叫佢幫我包住佢嘅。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呢種嘅癖好啊？即係總之買完之後，我要佢包住佢，翻屋企咧我哋享受拆嗰種感覺，咁先有嗰種樂趣㗎。咁你又重口味咗少少嘅？都唔好重口味啫，拆禮物啫嘛。我好記得佢就會即係同我一齊玩呢個名字去買啲模型，但係其實淨係得佢自己識。因為我覺得模型係同揾成品。你阿伯爺可能都做過。即係啲屋村嗰啲鋪頭係咁普通啲細隻嗰啲，但係就砌完之後咧，發覺咧都唔係我心目中屈嚟屈，慢慢咧就會發現，喂，跟住幾經辛苦，但係我第一個模型咧係我主要咧都係即係而家讀書界好得啊！呢一個學校竟然有一個動漫學會喺度。衷心感謝大家超過1年嘅支持，希望可以課金支持我哋啦，等我哋可以行得更遠，製作更加多好嘅節目俾大家睇，多多支持。